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珊。上次教過你哋整嗰個好脆嘅批底咧，今次咧我就會教你哋整一個蘋果批。呢個蘋果批咧係好食到每一個人食過都話好食，佢哋仲要係影相，仲要猛咁問我究竟係點樣整嘅。其實佢哋唔知道好易整。咁整個蘋果批咧就有2 part 嘅。第一 part 咧我哋會先整咗個蘋果嘅餡。第二 part 咧我就會教你點樣去碌嗰個上一次教你整咗個批底嘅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。你需要嘅材料啦，我講俾你聽咧，有啲蘋果啦，我用緊嘅咧就係貝賓蘋果同埋青蘋果 mix 埋一齊嘅啫。你盡量用一啲蘋果咧，譬如富士蘋果都可以嘅，係比較爽身啲。咁佢煮完之後咧，佢就唔會變咗蘋果蓉咁樣啊。咁另外咧就有啲肉桂啦，有啲水、黃糖、牛油、純雲呢拿香油啦，同埋檸檬啦。你睇到我呢度咧？點解落個糖同牛油個份量會係咁少嘅咧？因為出邊啲食譜通常啊，我諗呢度4、5倍都唔止嘅，我都唔知佢哋落幾多。但係你都知我噶啦，我自己減肥噶嘛，我點會俾咁多呢啲嘢俾你哋食咧？所以我今次就用咗另外一個方法去煮呢一個蘋果餡，但係出到嚟個味道咧一樣係咁好味，縱然佢落少咗咁多牛油同糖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就用個細嘅 pan 嘅啫。我就倒啲水落去，再放個蘋果落去，落嚟。啲蘋果切粒咧，唔好切得太細，大概係1.5 cm 咁大粒就得㗎喇。如果太細咧，佢煮完之後會變蓉；太大嘅話咧，佢會頂穿你個蘋果批個餡㗎。跟住落少少肉桂落去啦。我知道有啲人咧就唔中意食肉桂嘅，如果你真係好憎肉桂味，你就唔好放啦。咁然後我哋就開火啦，開佢中細火就得啦。將個肉桂咧輕輕攪勻落去啲蘋果嗰度，然後就冚蓋，俾佢煮2分鐘。翻嚟我再話俾你聽下一步要做啲乜。2分鐘之後咧，啲蘋果你見到佢開始腍身變咗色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啦。然後倒翻落去頭先嗰個碗嗰度。個蘋果倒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而家開始煮一個焦糖醬咁樣嘅嘢俾佢啦。落咗啲黃糖啦，落少少檸檬汁，跟住咧要開最細嗰點火。最細，由得佢輕輕煮到佢30秒咗啦，等佢溶咗少少之後咧，我哋先再落個牛油啦。30秒之後咧，佢個樣就會係咁樣噶。我從來冇搞過佢，記住唔好攞個 spatula 走去撩佢啊！成日由得佢就咁樣。然後咧就放個牛油落去啦，慢慢等佢咧最細點火嗰個熱力溶咗個牛油佢。個牛油溶晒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埋個檸檬皮咧，磨碎咗嘅檸檬皮，然後就放埋頭先嗰啲蘋果，連埋佢入邊嗰啲水咧，放落去。同樣係開住個最細嗰點火，煮翻佢1分鐘，中間咧兜下佢。1分鐘之後咧，我哋轉佢去中火，再滾多佢30秒。你見到佢開始有 bubble 啦。30秒之後咧，就可以落埋個雲呢拿香油啦。攪勻咗雲呢拿香油，你見啲汁開始佢收乾咧，變濃咗，好似係落咗鷹粟粉去收汁咁樣咧，收個芡汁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熄火啦。熄咗火之後咧，又係放翻落去頭先嗰個碗嗰度，記住連啲汁咧都刮翻晒出嚟喎。
通常個蘋果凍緊嘅時候，我就會試一試味，睇下佢係咪酸酸甜甜咁樣嘅。如果你發覺你嗰個係太酸咧，即係可能你本身你個蘋果係略為酸，譬如你用咗全部都係青蘋果啦，咁你就最好落翻多少少糖，即係煮嗰陣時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開始 roll， 即係碌呢個 pie crust 個叫咩啊？批底啊！咁你需要咧有個批底啦。我上次教你嗰個份量嘅1/4嚿就夠整到一個蘋果批㗎啦。我今日會整4個嘅，4個唔係4個。跟住需要啲麵粉啦，有一個 egg wash 即係蛋漿，只不過係一隻蛋溝咗1湯匙嘅水再打勻佢嘅啫。有支素啦，另外有隻碟咧，呢度我專登用一隻咁醜樣嘅碟，因為我知道大概每個家庭都會有一隻咁嘅碟，不鏽鋼碟嘅，佢係7寸嘅。另外你需要有支碌棍啦，跟住呢個垃圾咧就係我頭先擺咗喺度唔記得攞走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打開呢個批底先，攞少少麵粉灑上個台嗰度，再灑少少落去個面啦，同埋你支碌棍啦。應該咧，你用之前就已經攞咗落去雪櫃嗰度擺咗大概半個鐘啦。佢應該係軟身，你撳佢嘅時候，撳佢側邊咧，佢會係軟嘅，但係中間仍然有少少硬硬地就為之最啱嘅 texture， 即係最好用嘅批底咧。咁我會咧用個手輕輕撳一撳佢，等佢側邊係圓圓地咁啦。咁碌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好多人都係有一個錯誤，就係佢會係一下咁樣來來回回咁樣碌。然後咧就咁就會造成咧個邊位就太薄，然後中間又凹咗落去，兩邊中間即係中間上少少咧就唔平均凸咗上嚟啊！咁你要點樣做咧？第一件事揸住支棍啦，咁樣揸，然後輕輕用你個身體嘅力量咧，慢慢壓落去，壓佢3下。你留意咧，我壓嘅時候係冇壓佢最邊嗰個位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roll個批底嘅時候咧，我哋每做一下動作之後，會將佢90度轉，然後我又再做嘅時候，你就發覺其實咧側邊都會俾我支棍去碌到噶啦。咁然後你發覺，如果佢唔係太圓啊，或者四方咗，你可以撳翻佢啦。如果側邊呢啲位有少少裂咧，唔使驚㗎，係咁嘅批底係會咁樣嘅。撳多佢幾下之後，佢大概係1 cm 咁厚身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碌佢啦。碌嘅時候又係啦，慢慢一下嘅啫，唔碌到去邊位嘅，再轉佢，然後再碌。再轉，再碌，再轉又再碌。如果你真係好執着於好想佢係圓嘅話咧，你就唔好90度轉啦，轉佢45度角，即係咁樣碌咗一下45度角。呢一個角位我對翻你，即係45啦，然後再碌佢，再45度角。咁樣做你出到嚟咧，就可以有一個比較好啲嘅圓形啦。咁我而家將佢碌佢大塊佢先，大概要去到2 mm 咁厚啦。咁我陣間咧仲會攞呢個碟去切佢嘅。如果你唔知道2 mm 係幾多嘅話咧，攞翻你7寸嗰隻嘅鐵碟放上去，側邊應該係剩翻少少餅底咧，就即係話你係做得啱啦。咁然後我哋咧 roll 完之後就會揾隻手去摸一摸佢，睇下佢邊度唔平均啦。我呢塊就好平均啦。如果你喺屋企發覺，咦，我做唔到你呢種效果，點解你可以整到咁樣嘅時候咧，唔使驚，每一個人都有開頭嘅時候㗎。我都練咗好耐㗎，我有一個意大利婆婆教我咁樣碌嘅，不過我唔知佢係邊個嚟。咁然後咧，我就會將個碟放上去，然後揾把刀咧，界佢出嚟，咁你就會有一個靚嘅圓形啦。呢啲唔好掉咗佢喎，
gather 埋幾嚿咧，咁你又可以整到個批噶啦。咁然後我哋咧就攞一啲蘋果，放佢喺近你自己嗰邊嘅位置，唔好放喺中間，因為我哋要將佢摺埋嚟㗎。連埋頭先嗰啲汁咧放埋落去，咁你個蘋果批焗嘅時候咧，食嗰陣時佢就會有啲汁彈出嚟，咁樣就會好好味。大概係咁多咧。然後攞一個你頭先嗰個蛋漿咧，沿住個邊掃一掃佢。掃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反過嚟，摺埋佢，然後攞支叉，我哋喺側邊嗰度壓翻少少紋出嚟啫。放上個鋪咗牛油紙嘅焗盤嗰度。咁就完成一個啦。咁我哋焗嘅時候咧，就會先攞把刀喺中間左右咧界3個窿，等佢入邊啲熱，即係焗嘅時候入邊啲熱力咧，佢有位去爆出嚟啊！如果佢冇位爆咧，佢就會揾你成個蘋果批最脆弱嗰個地方咧，就同你爆出嚟，可能喺側邊都唔定嘅。咁然後我哋就攞一個蛋漿，頭先嗰個蛋漿咧，掃翻個面。咁佢陣間焗嘅時候咧，就會金黃色㗎啦。攞啲黃糖啦，少少咁樣揼幾粒上面。咁佢焗完之後咧，個面頭就會有少少脆卜卜咁嘅。然後放入去一個預熱咗嘅200度焗爐，焗佢20分鐘至到25分鐘啦。或者你見到佢個表面係金黃色咧，你就可以攞出嚟㗎啦。我哋陣間就食得你。我俾我個蘋果批咧焗咗25分鐘，我都未曾等到佢凍，我已經想食。你睇下，金黃色咁樣啦，脹卜卜嘅，啲蘋果汁咧已經流咗啲出嚟，見唔見到啊？一層層啲牛油咧，你個牛油夠凍㗎，做出嚟就可以有呢種效果，好似啲酥皮咁樣嘅。聽唔聽到啲聲？卜卜脆咁樣咧，我知道好虐待你哋嘅，但係我好想鼓勵你哋煮嘢。點解我拍呢啲咁辛苦又冇錢賺？就係我成日見你哋話，你出去食飯冇選擇啊，啲嘢又好貴啊咁。其實有選擇㗎，你哋係可以自己選擇㗎。跟我呢個試下做啊！做俾朋友食又好，做俾自己食又好。特別咧，如果你係啲結咗婚嗰啲咧，試下做俾你嗰啲老公嗰啲兄弟姊妹，我唔知中文點講啦，做俾佢哋食啊！大家差唔多年紀咧，佢哋會好中意，跟住就會好中意你嘅啦。但係唔好俾張食譜佢記得，定係我應該叫你幫我 share 出去咧 ？Anyways， 用你自己入邊有嘢叮，用你自己嘅利益去諗啦，唔使諗我住噶啦。食譜咧同埋份量咧，去翻 lively.com.hk。仲有個皮嗰個份量都會係喺翻我網站嗰度噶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你哋見我換咗衫咧，因為我尋晚冇咁嘅耐性去等到佢雪硬咗，跟住先再拍，所以我就分咗第2日。咁你見到我前面有一袋嘢咧，就係我尋日整完嗰啲蘋果批咧，雪硬咗嘅啫。你聽唔聽到？確確聲。咁呢個咧。呢個做法咧就係，譬如你有時朋友上嚟食飯咧，你其實可以預早整定啲嘢，跟住擺喺個 freezer 嗰度，咁你呢一個攞出嚟就咁就可以去焗噶啦。咁焗嘅時候又係同頭先做法一樣嘅啫，又係喺個焗盤放張牛油紙，上面篤3個窿，跟住搽翻蛋漿，再滲少少糖。咁焗嘅時間咧就有唔同啦，因為雪藏咗嘅話咧，你就要去俾佢200度火咧焗翻佢可能。差唔多半個鐘㗎，視乎你個 freezer 有幾勁啦，同埋你解凍咗幾耐，即係攞咗出嚟之後你幾耐先去焗佢啦。咁如果有另外一個做法，你真係唔係啊，我好趕啊，我而家要食就即刻食㗎啦。你可以用到220度火，
跟住焗佢25分鐘，或者個面頭你見到佢係金黃色咧，其實已經係得㗎啦。咁你試下咁樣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